你個 slogan 咧係照顧你的身心靈，喂，同你嘅業務好似冇乜關係。哦，你睇我 Facebook 嗰度寫啊，冇乜關係喎個業務。我哋幫人減肥呢度係我哋 number one，OK？做咁耐咧就最多人嚟我度減肥啦，因為我成日都講啦，我哋嗰啲方法咧係真係可以幫你咧健康瘦身同埋上嗰度瘦嗰度。咁但係延伸落去咧就係我都話啦，好多時啲人初期嚟減肥，減完之後又覺得幾好喎，我哋呢啲 service 好，咪做埋 facial， 做完 facial 之後喎，哎呀呢排肩頸痛好攰，咪又做埋按摩，咁又好啦，跟住要結婚咁又做埋婚前嗰啲乜乜乜咁，所以咧我好多客咧就係由減肥認識我一路咁落去啦咁樣，因為我覺得一個人靚咧。唔係淨係外表嘅，我係希望利用我自己嘅專業，利用我自己本身嘅正能量。點解我哋嘅業務裏邊，我哋有瑜伽啦，瑜伽裏邊我哋入邊有好多頌缽嗰啲嘅療程啦。因為我一直要做嘅呢，就係全方位，我唔希望人哋淨係嚟你呢度扮靚。如果你個心情唔好，就算你個 facial 做得幾好都冇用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喺呢度教育我哋自己嘅同事啦，都係第一，我自己同佢哋有好多心靈嘅培訓嘅，佢哋亦都必須要每日睇我發放嗰啲正能量嘅文章嘅咁樣。假設啦嚇，咁啊嚟到啊，咁啊同女朋友嗌交唔開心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會教佢啦，要好好地同佢慢慢傾下偈，唔係要俾啲咩建議，我哋係要聆聽佢哋，然後就係適當地安撫佢哋。好啦，如果你個健康唔好，今日覺得哎呀隻手好唔舒服啊，我打電腦打得多咁樣，咁呢個時候你個身體你嘅健康我又照顧到啦，我哋嚟幫你做啲療程啊，等你好翻啊咁樣。甚至乎我有陣時有啲客心情唔好，佢可能今日係嚟唔切嚟 book 唔到時間，即係佢臨時係 book 唔到啊嘛，我哋好爆噶嘛，但係佢可能都會上嚟飲碗湯，然後同我顧問傾兩句偈。咁所以我哋點解可以做咁耐都咁多支持者呢？就係因為我係照顧你嘅身心靈，我哋係用呢一個出發點去經營我自己嘅事業。大家中意呢條片啦，快啲點個 like 俾我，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啦〜